分鐘爽手爬。上啊，有腳踩啊！哇，好爽手啊！哇！哇，好掂啊！哇！好嘅。各位用餐人文体交流。各位使用场地的人士，本节租用係啊，喺呢度啊！突破佢啦！ Have your attention. This session has come to a close. 仲有一半時間咋？唔使望㗎啦，上啦！仲有半分鐘咋？但唔係搭冇時間㗎啦。即係攤。喺後邊個。但係咧，先我哋除咗鞋喎。我冇問題㗎，做波鞋。又係試同一個位嘅。試波鞋啫。阿心月啊，唔好褪啊！用啦。係啦，有去啦用啦。我叫佢企我隔離㗎。你好恐怖啊！嚟啊！你踩住呢個條坑都得㗎，心月打橫呢條。打橫嗰條啊，打橫嘅 horizontal 嗰條。係一講英文唔知點解大家就會突然間明。佢識 horizontal，但係唔識打橫，好離譜喎！究竟打橫同 horizontal 邊個容易啲理解啊？打橫啦，梗係。除咗對我朋友嚟講